今日好好餸喎。係啊。華叔唔好傷心啦，唔見咗阿歡，我請你杯奶茶啊。好啊。實揾得翻嘅。阿歡係我個心肝命敵，如果俾我知道邊個偷咗阿歡嘅，我就同佢搏命。哇，好靚嘅牛腩飯啊！咩頭試試啊？唔使啦，唔該，我都係中意食三文治。哎呀，你知唔知呢啲三文治啊，係出口去埃塞俄比亞㗎，俾佢嗰啲人食㗎，食到佢哋眼攤攤㗎。牛腩飯就唔同啦，原汁原味，試試。我唔中意食牛腩嘅。啱，牛腩飯係粗人食嘅，以 Madam 咁成功嘅人士，梗係要食鮮茄牛肉飯炒底加椒絲啦，認真開胃㗎。你兩個可唔可以行開，俾我舒舒服服食埋件三文治啊？Sure。真係冇興趣？行開啊 ！Yes, Madam。喂，食飯。啊！呢單嘢真係哇！啲牛腩啊臭㗎！哇！成隻貓屎味啊！呢隻好垃圾！斬死佢！邊個？啊！邊個？啲牛肉是臭的啊！我啲牛肉臭嚇！我話你個頭至臭啊！我啲牛肉都唔知幾新鮮啊！奸商，啲牛肉新唔新鮮？你估我唔知啊？係啊！你呃第嗰啲就呃到，呃唔到我嘅，我最清楚㗎。我喺牛房出世嘅。我話知你喺雞竇出世啊！嚇！唔信你揾人試下。試咪試咯，試啊！啱啊！係，等我嚟試。你行開啦！你食豬手當魚翅嘅，溫你試咪嘥 gas。Madam 最公道，Madam 先。啱。我Madam 啊！你要同我主持公道啊！試下。味道點啊？係咯，咩味啊？好似有啲怪怪地咁嘅。怪嘅咧，食多嚿試真啲啊！個牛腩有 number 嘅。咩話？有 number？唔係嘛？ PC3661。咩話 ？PC3661。咁咪即係你阿歡？廚房中你劏咗阿歡，我同你搏命，捉住佢殺佢好手啊！我同佢走啦嚇，捉住佢啊！我捉住佢啊！我俾佢走啊！唔關我事㗎，我要你死你啊！呢位金麥基同阿孟超俾我嘅，呢台嘢佢哋教我做，佢哋想氹下Madam食狗肉嘅啫。我卑鄙，我無恥，我賤格，我下流，我淫蕩。咩話？唔係，總之係我衰啦。係我衰，阿歡係我害死嘅，我衰。Madam 玩下㗎咋？你兩個冇人性嘅，我要同阿歡報仇。咪住！好，華叔，殺人填命，欠債還錢。隻狗咧係我劏咗啦，不過冇理由要我填命嘅喎。最多我自插大髀一叉，咁算係至義盡啦啩？有種，不枉我哋相識多年，果然豪氣干雲。使乜講？插啊！插啊！好，我就插俾你睇。有冇搞錯啊？插我！咁啊你點狗係你拖嘅，唔插你插邊個啊？條橋係你諗㗎嘛？哎呀，諗嗰個係冇罪嘅，我嗰成日諗住啊，用乜嘢姿勢同阿美麗親熱啦，又唔見佢告我強姦嚇。阿歡，我對你唔住啦，毛毛。阿歡，我對你唔住啦，毛毛。咩咁啊？我哋仲玩過你塊面啊，收得工未啊？係啊。唔得，抹完地落停車場洗警車，洗完警車上返嚟擦杯。講明罰我哋做警犬啫嘛，阿歡使乜擦杯啫？係啊。阿歡唔使出糧，你使唔使啊？Madam啊？咩環境啊？ Sit。咩事？城門水塘發現女屍啊 ！Come。死者係深光盲人院嘅教師，我哋初步估計佢係因為左邊大動脈大量出血致死。知唔知佢俾咩咬死㗎？哦，我哋暫時仲未肯定。
Madam 啊，你信我哋啦，嗰個女人真係俾鬼咬死㗎。係啊，咩揼啊？我哋連鬼嘅字用都起清楚㗎啦。嗱，你睇下，佢就係咬死蛇仔明嗰條友啦。佢當年咧喺我哋餐館下邊切腹致死嘅三宅一生大佐就係佢啦。荒謬！喂，你想唔想屋企多兩件家私啊？咩話？如果今晚12點呢個女人唔變僵屍嘅話，我哋就批個頭落嚟俾你當凳坐。嗯，好，我就信埋你兩隻嘢呢次。嗱，仲有1分鐘咋？唉，又點會起身啦？佢死咗啦嘛！如果死人都會翻生啊，磨合石都變晒字區啦，你都冇嘢，咁樣呃咩揼？你洗乾淨個頭俾咩揼當凳坐啦你！我衰咗，你冇分俾佢坐嘅。乘機製造混亂，博佢唔記得噶嘛！一個人衰好過兩個人衰啊嘛！哎呀，如果你早20年出世，方你唔係漢奸啊呸！媽的，你罵我！嗱！鄭果魚，吹吹咪吹咯，我想抽你好耐噶啦！嚟出嚟！吹，行！係咪咧？我都話佢未醒噶啦，吹咯！凳仔1號，凳仔2號。有 Madam 請坐。我屋企啲凳就唔係我嚟坐嘅，係我嚟踢嘅。哇！咁大力想踢死人咩？踢你個頭會踢得死咩？揾支槍打穿你兩隻嘅頭都唔會死啊！點解啊？冇腦啊嘛！咁無稽嘅説話都係講得出口嘅，鬼喎，吸血僵屍喎，仲有冇人狼添啊？好好地呢條屍點會望住我嘅啫？我都話咗佢會起身㗎啦。係事實，這是鐵一般的事實。好開心咩？我開心唔係因為證明到我啱啊，而係證明到你錯嗰度過癮啊嘛。Madam，你去邊啊？去通知阿信啦。哦，你唔驚佢話你冇腦咩？你跟住嚟做咩啊？仲唔想翻道門？如果俾佢走出嚟，你同我都唔係好掂㗎咋。鎖匙喺邊啊？喺張床度啊。床。你瞓下啦嚇！如果你肚餓，我叫姑娘攞把血漿俾你頂住，我攞翻條鎖匙咋，我唔會騷擾你噶。
開門啦！開門啦！開門啦！好彩唔使我啫。行啦！